我估唔到會咁靚聲。今次好正，正好正，好似打通個任督二脈咁，播啲嘢好似。好聲就得啦。好，歡迎大家嚟到今日食老玩家同埋 B&W 同馬蘭士嘅一個特別嘅音樂活動。咁希望今日咧大家咧就聽得開心。咁我哋今次咧主要咧就係圍繞咧都係喺音樂出發嘅。咁今日咧我就除咗我自己講嘢之外咧，就邀請咗咧 Charlie 哥上嚟。咁啊，因為上次咧就鸚鵡螺嗰次咧 Charlie 哥咧就上嚟聽嘢啊嘛。我最多 jam 入去講嘢。聽一個鸚鵡螺，不如今次咧你又嚟聽嘅話咧，不如出埋嚟咧一齊。哦，即係同大家。歡迎大家，歡迎大家。傾下偈啦。網友可能喺個網度見得多啊，自己喺度冇隔膜之下。咁我相信大家都咦睇下呢度都應該超過30歲啦，咁應該一定識得阿 Charlie 哥啊。Charlie 哥咧就係紙媒嘅一個好有代表性嘅人物。因為 Charlie 哥咧對呢個音響嘅或者佢哋嘅歷史，今日開聲嘅歷史咧，呢個品牌啊，呢兩個品牌嘅歷史咧都略知一二啊。咁啊上一場咧 Charlie 哥講咗 B&W 啦，3、4、5、6、7㗎啦，可以。咁不如啊呢次我想你講下馬蘭士好唔好啊？咁我諗在呢度各位都應該聽過 Marantz 個名㗎，即係應該可能有啲更加比我資深都唔出奇。咁一路嘅印象都係馬蘭士就係好有音樂味啦，啲聲音好熱情，好有美國嘅風格，大開大合。咁啊一路嘅印象都係咁。咁去到石基年代咧，印象係一般，即係佢亦都係個黑暗期。曾經何時佢，我諗最差都係70年代左右度。咁新去咗80年代咧，就由 Super Scoop 即係買咗 Marantz 之後嗰間美國公司。再轉手俾日本人，因為日本人就係嗰個叫 Standard Radio，咁嗰個揸 fit 人咧就叫 Ken Ichikawa，咁此君咧就救咗 Marantz， 佢覺得應該咧 Marantz 嘅聲音咧可能好年輕嗰陣時候已經種入咗佢嘅腦海裏面，即係佢嘅精神佢裏面咧佢就要想，即係既然手上已經得到咗 Marantz， 佢都希望做翻有馬蘭士傳統嘅聲音。第一粵語嘅聲音要咩咧？溫暖、開揚、感性，速度唔需要太快，太快你令你覺得好燥嘅人，覺得又唔係叫慢，總之就係要自然啦。咁咧就 Marantz 就係都係有翻呢啲特質。冇錯，咁啊803，因為我真正認識或者我深入去即係近年咧去玩佢嘅喇叭咧，就係803。喺早排我公司度玩，我用膽機啊，我用一套膽機推，咁我哋好嘢喎，因為我以往對 B&W 咧，即係之前嗰兩代咧，我自己麻麻嘅，係嘛？再早啲嘅時候喺90年代嘅時候啊，即係嗰陣時啲低密肥嘅，我又即係我係麻麻地啦，肥婆啊嘛嗰陣時就，咁啊直至今一代咧，我自己啦，我又有啲另眼相看嘅感覺，咁所以咧接二連三咧，我就即係一路有玩佢唔同嘅嘢，由細玩到大，玩到上次嗰個鸚鵡螺，咁跟住803咧就用一部咧，亦都係啦馬蘭士啦。咁呢3寶啦，咁啊其實我又唔理咩類嘅，不嬲就係膽機，我哋 A 類、B 類、AB 類啊，瓦數細嘅、大嘅，最緊要第一講配搭，第二咧就最緊要講個事實靚唔靚聲。如果你話你標籤佢係咩類咧，一定佢血統唔好咧，一定望都唔望佢一眼咧，咁我覺得可能咧就有啲咧浪費咗佢嘅設計啦。因為設計師我相信咧，即係落咗唔少心血。咁好啦 ，anyway 點都好，我哋首先俾大家聽下個聲先，因為講乜都係冇用嘅嚇。聽聲收貨，聽聲收貨。
啦，咁錄音唔錯啊。咁啊上一場咧有個發燒友講咧就提出啦，點解佢個人聲咧凹咗落去？係啦，咁呢個咧涉及咧就係嗰個 mixing 嘅問題。混音嘅時候咧，混音師咧可以將個人聲咧就推前啲，擺後啲。咁但係因為呢啲80年代嘅時候咧，啲港產流行曲咧，通常咧佢就將個人聲咧都係有啲人好似話我深啲，中意深啲，越深越好，咁啊好深咁樣，咁啊射穿牆最好。咁咧佢就個人咧就推咗去後邊，咁啊即係嗰個 reverb 咧落得大咗少少嘅。咁但係咧其實咧你要留意翻咧，而家我哋嗰啲發燒友中意聽嘅所謂發燒嘅錄音啦，或者其實叫靚嘅錄音啦，即係喺嗰個通常嘅做法都係將個人聲咧拱翻出嚟嘅。因為始終咧嗱一個叫做唱歌嘅一個歌手嘅一個專輯啦，咁其實歌手咧就先至係一個主角。咁佢通常咧一定要企喺前邊，咁所以咧有啲錄音咧就會有啲唔同嘅一個感覺。剛才咧就係80年代個香港嘅流行曲嘅做法，咁但係就大家會聽到咧，佢左右飛下飛下啲嘢幾過癮嘅，咁佢又好乾淨。之後咧而家播乜嘢啦？嗱，播下小提琴聽下，跟住一連串咧，我會好多嘅唔同嘅歌咧喺串流度咧就分享俾大家。唔錯嘛！嗱，咁好多時候咧，我近來咧就好多 B&W 嘅喇叭喺公司。咁有啲發燒友咧，佢入嚟咧就話：鑽石高音好飆嘅，好惡嘅。嗱，我又唔覺得佢有飆同惡。或者可能佢上一代冇咁成熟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咧，我喺啲唔同場合聽過咧，我都係覺得有少少硬嘅，或者有啲所謂飆啦。咁但係呢一代，我覺得佢好完整，相當唔錯。正如阿 Charlie 哥。嗰次你喺公司聽，咁我播啲弦樂，你話係絲滑喎，用膽機，啲有晒啊！咁但係今次嗱用 D 類喎，我就不嬲唔理乜類噶啦咁我想請教你咧，今次個擺位有冇咩特別玄妙咧？因為我見到已經好平，就冇拖煙，淨係就咁少少咧，又冇乜玄妙嘅，即係都係睇個環境而定咯。因為其實拖煙咧就係希望達到一個咩目的咧，就係可以話叫強制性咧去控制嗰個聚焦強啲，但係咧當你個環境，如果你一拖嘅時候咧，拖煙相對你個中低音都會多咗嘅，個中低多咗，好啦，你拖咗佢，你想個所謂聚焦靚啲，或者當然除咗所謂個人聲嘅嘴型，仲有啲樂器啊嗰啲嘅聚焦啦，咁你聚焦靚有分隔度嘅喎，咁你攆晒中間，咁嗰啲又唔係叫做聚焦啦。好啦，咁要攞個平衡度咯。如果你拖咗佢中低頻咧加強咗，個人聲變咗個鼻音好重嘅，咁你一樣一團嘢咁樣啦。一團嘢係咪代表好靚嘅一個好精準嘅一個聚焦或者一個定位咧？我覺得又唔係。所以通常咧我盡量嘅少拖嘅，但係多數好多發燒友啦，或者有啲習慣咧，啲人咧都好中意咧就咁上下就拖咗佢先。拖咗佢啦，強制一個三角形，或者有啲擺三角位啊。咁擺三角位咧，有啲直頭咧就45度角射咗你耳仔度。咁嗰啲只係你皇帝位聽到有少少嘅 sound stage， 即係都唔係闊大㗎啦，因為佢拖死咗嘛。咁點解有啲人話坐喺側邊唔靚聲嘅？嗰套音響啊，坐喺側邊唔得嘅，因為佢根本都唔俾你享受。即係你幻想佢盞燈咁樣，一盞大光燈，focus 去中間嗰個皇帝位嘅啫。其他冇份嘅，因為佢反射聲少咗啊嘛，佢直接聲去你嗰度，所以我個人見解，我盡量少拖咯，即係唔係話唔拖佢，唔拖得夠就得咯。但上次鸚鵡螺就你見到係大拖㗎嘛，又唔同玩法嘅，有少少唔同玩法。鸚鵡螺都要拖煙多啲嘅，係佢要多啲嘅，佢嘅特性多啲嘅。因為如果你一平放，哇啲嘢散㗎喎，咁佢個中低好薄㗎喎，咁其實就控制翻佢啊嘛。即係扭個態扭幾多，咁我覺得有時喇叭擺位就
器材同環境呢3樣嘢個結合咯，好似泊車咁樣，工多藝熟嘅啫。咁啊下面有2個裝嘅，嗱呢個喇叭呢個設計都唔錯。咁而家用緊碌嘅，就冇落釘。一落釘咧，因為呢度多喇叭啊，方便有時推來推去。咁我就落咗，今朝翻公司咧就攞翻佢2個釘咧就種翻佢落去。咁啊種翻落去咧，咁佢就冇咁即係唔會喐來喐去咯。因為你譬如喇叭你碌係好即係方便，但係佢一路有啲漂移咯。咁你爆2手啲能量勁啲嘅音樂咧，咁可能個喇叭其實前咗嘅喎，前咗咧咁你個低音啊可能鬆咗啦，即係當你擺好咗啦。好啦，咁咧就今日用嘅線材全部就係 Shure Audio 嘅線咯，即係頭先講過上一場喇叭線圍到1萬蚊到，信號線係純銀嘅，都係圍到6000零蚊。電源線都係6000蚊左右嘅嘢嚟嘅每條，咁啊即係平嘢嚟嘅。咁啊係佢旗艦嚟嘅咯，係個 Event 系列 Made in USA 嘅。咁呢個不嬲係我認為咧就都好夾 B&W 將佢嘅好完整地發揮出嚟。好，咁跟住第3首咧介紹俾大家聽咧，就係一對兄妹嚟嘅。個女仔咧當其時係10歲嘅，咁個哥咧12、13歲啦。咁啊哥啊負責吹小號。咁啊呢隻碟咧，呢個專輯係幾年前㗎啦。咁而家大個咗。咁但係咧聽翻咧嗰陣時咧，我第一次聽，如果覺得第一錄音靚，我先有興趣聽嘅，因為冇辦法咧職業病啊。咁加上咧個女仔咧嗰個感情咧好真摯。聽咁多女聲咧，應該要聽翻啲男聲嘅。咁男聲嘅有個好嘢介紹俾大家。咁佢係翻唱呢個波多米亞狂想曲，咁啊叫 John Adams。咁咧佢就真假音咧嗰個轉換咧，簡直就好厲害。頭先我哋聽過啊 J 啊，頭先係咪第一次聽啊？第一次聽啊。咁咧就嗰個佢變咗你都唔知嘅。嗱呢啲人唱歌好厲害，成隻貓咁樣嘅真係。非常好聽佢唱得，咁佢嗰個 mix 即係嗰個編曲咧就同原版咧即係 Queen 咧就完全2件事嚟嘅，唔同嘅。咁佢就會比較優美啲啦，就入邊有啲弦樂啊，比較有鋼琴都有，好似係有鋼琴嘅咧，有鋼琴唔錯嘅。Mama, just kill the man, put a gun against his head. Pulled my trigger, now he's dead. Mama, life had just begun, but now I've gone and thrown it all away. Mama, I didn't mean to make you cry. If I'm not back again this time tomorrow, carry on, as if nothing really matters. 人聲我哋聽過好多首啦，咁就嗱咁啦。頭先我哋上一場就冇聽呢啲動態嘢嘅，可以爆佢啦，好嘛？我哋爆佢啦，爆佢咧，我就揀咗呢一首咧，就叫 Make Us Stronger。咁咧佢嗰個電子嘢嚟嘅，但係就嗰個旋律啊節奏咧都幾好聽，就唔悶嘅。咁佢錄到咧嗰個效果咧就好立體啊，好似嗰個環繞聲咁樣嘅。咁啊喺呢度我未聽過，我喺公司係成日播嘅。咁幾過癮嘅呢首嘢，咁喺呢度播下啦。咁佢全場咧成7分鐘㗎。咁但係如果你個系統咧係粵語咧，你會聽晒佢嘅。你唔會中間想停㗎啦，即管睇一陣，我會唔會想中間停咗佢先？我未聽過呢個未聽過嚇，但係我覺得我去 set 佢嘅時候個平衡度，因為冇啲時間逐手去聽啦，因為有平衡度，基本有平衡度咧知道嘅，你唔使話有咩缺陷咗，你要揀嘢去播咁樣嚇。好，即管聽聽呢個 Make Us Stronger。
中間有段好似嗰啲嗰啲嚇嗰啲好過癮㗎。揸車聽呢啲唔得了喎，肯定超晒速度。踩油喎，踩到地板油喎。咁有時咧電子嘢咧，你爆起上嚟咧，你就如果你個頻道好咧，你好舒服嘅，減壓㗎。你唔一定要聽小提琴或者聽啲柔和音樂㗎。嗱，呢啲都好減壓、好發泄㗎嚇。尾聲咧就要揾阿 J 出嚟講下嘢啦。係咪介紹下我？首先咧係啦，分享音樂。介紹下我近期我自己勁中意嘅歌啦，就係一位新晉，都其實佢出咗幾隻碟㗎啦，新晉女歌手叫做林冰啦。而我今日揀咗咧就係佢新碟《A Matter of Time》入邊其中一隻歌叫《Snow White》。They try to tell me I'm wrong, but mirrors tell lies to me. My mind just plays along. The world is a sick place, at least for a girl. The people want beauty, skinny always wins, and I don't have enough of it. I'll never have enough of it. 嗱呢隻咧就係阿 J 咧嘅專輯啦，就叫做6乘4係嘛？搞錯啊！1乘6啊！係咩？哦，1乘6，唉，唔係好記得。我哋記得幾多乘數？咁咧，不如我哋聽下齊章係點樣好嘛？好啊！為何仍然撩動我？樣樣定有在思想吧，代替他輕撫為我的心底吧，仍在懷念他，代替他走吧，代替他深深吻我的身體吧，來吹起昨天騙人嗱，我先前咧，我喺公司咧，我啱你做完呢隻碟咧個樣版咧俾我聽咧，我係中意個 bonus track 嘅。因為嗰陣時咧，我用緊隻書架喇叭嘅。咁但係咧之後咧，我再聽翻咧，我用坐地啊，用譬如今日呢個組合咧，我聽上一場今場嘅對比咧，我係中意聽呢個齊整版。呢個齊整版啊係！你來都來了啊，梗係有把真聲喺度啊，唔好浪費啊！嚇，呢個環境同埋個聲好生啊呢度。嗱，頭先你企嗰位唔啱嘅，你企前少少。唔係喎，頭先嗰場咧，咁你咪話呢度個聲個 acoustic 係有少少特別嘅，咁於是就匆匆咁我就唱咗幾句頭先呢隻歌啦。咁我都覺得，咦係喎，好似係。你頭先挨咗呢個位，我聽到啊唔多妥啊！呢度啊有少少你有啲反射住波手喺度，影響咗你自己，所以你有啲 flat 咗嘛。係一路唱嘅，唱我 flat 自己咗啦覺得 flat 咗。嗱，你企翻出少少，係嘛喇叭擺位啊，人都要擺位，啊都要一樣。對腳使唔使咁樣？唔知點樣？冇所謂，你可以擺低個手機啦，我幫你啊。唔係，我諗住睇歌詞。睇歌詞，哇係㗎，中意唱歌人係唔記得歌詞㗎，係真㗎。因為係啦，頭先就匆匆咁樣唱，我而家就認真啲攞嚟揾隻唱一隻我冇唱過嘅歌啦嚇。或是怕再告吹，再不敢因你心醉，也許生活慣了孤單，忘掉其實這叫空虛，夜幕滲滿雨水，仍然想把你婉轉相距，卻似推不掉暖暖的嘴，你抱緊孤獨身軀，如讓你吻下去，吻下去，
人生可否變做漫長浪漫程序，或情是一曲短得太短插曲，試完後更空虛。其實盼追下去，追下去，人生清醒眼淚令人倦，令人累。但如若真的交出整個心，會否只換到唏噓？頭先嗰隻 flat 咗個版，你可以取消咗，淨係 keep 住呢隻得啦。話咁快，我哋5點幾第2場節目完啦，我哋都係超時㗎啦。咁啊，阿沈先生，今日點啊？聽得開唔開心啊？開心，我就早咗少少過嚟嘅，就聽咗頭一段節嘅最尾嗰段。咁嗰個 bonus 阿 J 唱嘅話好正㗎啦已經。係嘛？正話咧，因為我企咗喺後邊，後尾坐又坐後排，咁發覺聽嗰啲聲咧，同我後尾你好醒目啊，同我調一調位，大家調下位嘅。咁啊喺前邊坐正皇帝位，位哇差好鬼遠，係好鬼遠嗰隻。後邊咧啲聲咧係偏側咗，右邊係大聲啲嘅，左邊係細咗嘅。咁咧我坐翻喺前邊皇帝位嗰陣時咧，哇正到冇朋友。係嘛？犀利，因為後邊佢有啲書台啊，係啊，同埋嗰個比例太後嘅，冇錯，皇帝位最啱㗎啦。咁就因為我不嬲做啲活動都中意大家調下位。係啦，係，呢個真係好嘅。淨係前咁後邊排就可能誤會咗又唔夠好啊咁樣喎。係啊，今次好正，正啊，好正，下次再有嘅叫我。好，我哋陸續搞呢啲活動。好啊，你又繼續發燒得開心啲。好啊，等你啊。好，再見，拜拜。我想訪問下大家對個活動嘅感受啊！感受非常之好，真係係乜歌你主持又好，介紹啲碟又靚，咁最緊要個器材就我估唔到會咁靚聲，係啊，真係好靚。間房個 acoustic 又好靚，咁啊你揀啲歌又靚，好滿足，今日好滿足。多謝你，多謝。嗰個喇叭咧就係播嗰個電子音樂，爆一爆之後咧，真係打通任督二脈，成對喇叭唔同晒。我覺得呢個係我驚喜嘅。佢係唱咗幾個鐘頭啲新嘢，係啊，即係如果臨尾嗰段咧，我覺得真係佢唔差過嗰啲 Nortons 嗰啲喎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咯，尤其是低音嗰度可能。如果純係計嗰個表現，可以做能量感仲好過上次 Nautilus 嘅時候，因為上次講咗啦，用緊價值30蚊、40蚊嘅 Denko 線。真係嘥佢啊，可惜。我揾阿長哥傾下揾次咧，我哋用翻啲好啲，譬如今次我全場都用 Sue 嘅啫嘛，再搞一場，再聽清楚個鸚鵡螺啦點樣？好啊，因為今次又好好嚇。又揾嗰隻電子嘢爆一樣爆佢咯。之後睇下會好啲。係啊，因為嗱佢哋主力我相信多數都係801 Signature 啊嗰啲嘅，803嗰啲佢好少用。佢上次嗰隻神品冇。應該低音咪再好啲添。再好咗，係啊！咁下次阿長哥又話玩805。咦？有大間房嚟講，就玩下啦。細對啲嚇。乜都玩下。可以啊，唔難嘅呢個場幾好聲。幾好聲啊！咁啊好多謝 Charlie 哥百忙中今日又抽空過嚟一齊聽嘢。星期六好得閒。啊！你又一陣又有節目㗎嘛？例局啊嘛。分都要行啊，係啦。好啊！大家希望大家咧，我哋舉辦活動咧就踴躍參與。係啦，同埋啲女神級嘅人參與啊嘛，可以。都好喎，我又物色下，大家又感性啲、開心啲啊！咁同埋大家俾 like 啊！我發覺我頻道咧嗰啲 subscribe 嘅人數咧就少過嗰個觀看人數啊！啲人齋睇又冇撳鐘仔啊！唔撳鐘仔，撳埋鐘仔，撳咗鐘仔嚇，生個仔，生個仔，係 OK，大家拜拜。